呢3個保安唔知做乜撚嘢，確認咗㗎啦，同個客唔開 lift 俾我，硬住我部 lift，唔俾我上樓。佢開唔開 lift 啊？而家你玩乜撚嘢啊？6樓啊，做乜撚嘢？你企喺度好耐啦，你開唔開啊？你玩乜撚嘢啊？究竟啊？講粗口咯！你開 lift 啦，屌你老母！你而家咩事？玩撚夠未啊？你而家咩事？我而家屌你老母啊！6樓你做乜撚嘢？企喺度碌柒咁！你想玩乜撚嘢啊？你而家咩事啊？你想玩乜撚嘢啊？而家你無端喺度錄乜嘢啊？你開唔撚開 lift 啊？究竟而家屌你老母！你企喺度做乜撚柒啊？而家我想問你企喺度做乜撚嘢啊？究竟乜嘢無端喺度錄啊？屌你老母！你開唔開 lift 啊？你玩乜撚嘢啊？你玩夠未啊？究竟啊？你刪咗啲？你確認咗你開 lift 上去啦！你想玩乜撚嘢啊？你實錄乜鬼啊你邊緊個錄緊你啊？屌你老母啊！而家你睇撚到我錄緊你啊？你確認咗同個客，你係咪要開 lift 啊？而家你想玩乜撚嘢啊？究竟你開唔撚開啊？我同你慢慢玩啊！你唔撚開。你大晒嚟噶，影咩咪影咩咯，影你咪影你咯。唔好嘈啦，唔好嘈啦，係咪？呢架車唔係你噶嘛？屌你老母閪唔撚影得嘢嚟噶。唔嘈啦。喂，而家咁點啊？好啦，私人經常送外賣送到咧，又報警又醒咧，唉，得返將嗰個日落康城先有㗎咋。呢度啊，大多數啲保安啊，高貴過出邊市區嗰啲九龍站上邊嗰啲擎天半島啊、洋日居啊、天洗啊，甚至高貴過呢個貝沙灣啊，高貴呢個啟德嗰啲私人屋宇啊，呢啲高過半山嗰啲豪宅嗰啲保安啊，高人一等啊！即係嗰啲規矩咧，都係佢哋定噶嘛。咁我哋遵守佢嘅規矩，去到咧同個客確認咗，有叫到呢個單位有叫過外賣嘅，咁我亦都樂意去登記啊嘛。咁登記完兩樣嘢都做齊咗，正常嚟講，你應該保安咧係應該解鎖部 lift，因為點解有條片啲師兄咧係咁叫佢開 lift，因為佢 lift 有鎖噶嘛。同埋，所以變相我哋唔可以自己撳個樓層就上到去噶嘛，要佢解鎖，所以叫佢開 lift。同埋啲門咧都係噶，我哋唔係話要有5星級服務啦，叫個保安即係走嚟恭恭敬敬向我哋外賣員即係開道門噶嘛，我哋唔係嘅，佢道門有鎖噶，我哋叫佢開門，其實佢係有鎖住咗嘅，我寧願我哋自己用手去掹開佢，拉到門啫嘛，我哋自己開門快過個保安嚟開門啦，係咪先？咁變相你登記咗確認咗，又唔開門，又唔開 lift。即係又唔解鎖門解鎖呢，變相我哋上唔到去咯。咁上唔到係咪嘥晒啲時間啊？我哋唔係淨止送你一個客噶嘛，我哋手頭上仲有其他訂單喺度，有客喺度等緊嘅。變相佢唔遲都俾你累到遲晒啦，係咪啊？仲有啊，我哋入閘要拍卡㗎。咁拍卡你免費最多都係15至30分鐘啫嘛，啲時間倒數緊。咁你又喺度拖時間，咁變相我哋原先免費嘅，依家又要額外8通俾人扣錢咯。